電影24格16:9任意拍，無論你要電影深度定無聊都好，盡在電影24房。歡迎嚟到電影24房，喺呢一度每一格畫面都係香港影視未死嘅證明啊！作為一個 YouTuber， 似乎我哋都要講兩句啦。大家好，我係許君，我係李輝。如果想了解我哋用行內人嘅視覺咧，點樣去解構唔同嘅電影、電視劇，歡迎 subscribe 訂閱下我哋，嚟緊就可以同你哋一齊探索電影嘅無限可能啦。今日終於咧講下 ViuTV 前排嘅大熱電視劇啦，哪一天我們會紅。係啦，點解拖咗咁耐先至講呢？即係首先我哋前排都極度忙碌啦，咁然之後我都覺得其實劇呢一樣嘢呢，可以遲少少。係啦，日久上新嘅呢啲，因為你都可以隨時翻睇啊，同埋佢始終有咁多集，咁要時間消化。加上呢一套劇咧係講作為製作 YouTube 片嘅人啦，我都唔係好敢講我哋叫做 YouTuber 啊 KOL 有排都未係啊，但係睇完之後咧，的確係好想講翻兩句嘅。係啊，咁不如我哋講下我哋而家個 subscribe 數先啦，突然之間嚟睇。我哋個 subscribe 數而家係1K6啊，係咪啊？係啊，1K6啊。我哋邁向2K，我哋就自稱係 KOL 嘅咯，咁我。2K 啊！佢哋套劇都係由8K 開始講起嘅喎。咁我知2K 先啦。不過其實嗰樣嘢都好諷刺，即係睇住，譬如話同樣係其他電影 channel，佢哋嘅 view 數已經係等於我哋嘅 subscribe 數咧，就真係即係有時心理都好唔健康嘅。咁所以我哋真係需要大家嘅支持。係。好，離題完畢，我哋繼續。我哋 random 少少咁傾呢一套劇啦，即係因為1至15集都冇理由逐集講佢邊度正嘅，咁我哋就好 general 咁樣講咯，係啦。咁阿 Marv 飾演嘅 Michelle 咧，佢哋其實都有講過一句唔好幫 YouTube 打工，所以其實我哋都 exactly 係呢一類嘅。係啊，我哋仲有 content creator， 我哋仲有啲錢困咗喺 YouTube 嗰度拎唔翻出嚟㗎。係啊，因為佢最低要8嚿水先可以提現啦，我哋就仲未 achieve 呢樣嘢。幫緊 YouTube。賺緊嘅利息，但係我哋係冇錢收。係，暫時都係。嗱，咁好啦 general 嚟講咧，成個哪一天我們會紅咧，我真係覺得極度出色，甚或咧呢5年嚟，或者佢開台以嚟啊，係我 top 5喜歡嘅 Viu 劇嚟嘅。咁其餘嗰4套咧？那年盛夏啦，2月29啦，17年命運週期啦，同埋三命咯。IT 狗都中意，其實就有6套啦。係喎，唔好意思啊，好多網民其實都有話，由今年年頭開始，似乎好劇就未停過啊嚇。不過好似而家俾光明大廈斷咗。嗱，呢度就拆開講少少啦。即係首先大家都知道 ViuTV 係有少少神經刀嘅，即係作品嗰個質素係浮動嘅。咁但係你好明顯睇得出，即係其實個路向都有少少轉咧。即係佢自己作為自家出品嘅平台，佢都會想捉緊翻佢自己嗰個出品嘅質素嘅。咁但係咧，光明大額，我哋睇呢套嘢，佢嗰個動機咧，唔可以淨係覺得佢係一套普通影視作品啦。咁而其實光明大額 which is 就係選角呢一套嘢出嚟，咁有少少係謝君豪佢要有個平台去貨佢哋發揮下。係啊，咁所以喺嗰個故事個創作上，或者喺個編導、拍攝、美術各方面個側重點，其實真係未必會係喺嗰度咯。咁所以嗰個用意真係我覺得唔使咁太過覺得話你又即係拍咗幾套好，而係呢套又唔好啦咁樣。咁呢個都冇辦法，即係佢個側重點就唔喺度咯。係啊，好似30集啊。咁就瀨嘢啦，咁就好嗱。講翻呢個哪一天我們會紅 Where is my 15 minutes 啦？唔知觀眾知唔知呢一個英文名係點嚟嘅咧？就係嚟自呢個 Andy Warhol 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喺未來嘅世界，每個人都會有15分鐘發光嘅機會。咁所以我覺得呢個英文名本身又係攞得好好嘅，即係直接問就係我嗰個發光時刻到未咧咁樣樣。我覺得成套劇嘅編導演聲色藝咧都係屬於比較高嘅水準嘅。好啊。咁我就逐個講啦。編呢一方面咧，我覺得佢其實個資料搜集一定係做得好足嘅，甚或你會真係 feel 到個編劇好似已經浸淫咗喺呢個 YouTube 圈，我諗超過10年，因為佢入面嘅角色設計都幾
幾明顯係影射緊一啲香港有涉足 YouTube 界係啦比較 signature 嘅人物啦，係講緊已經過氣但係改變咗好多嘢嘅 YouTuber 又有，今時今日嘅一啲 YouTube channel 又有，甚或今時今日啲風氣亦都係講得好貼近現實嘅。然後佢有一樣嘢都做得幾好咧，就係佢唔會話啊呢一個我哋呢套劇係一個假嘅 YouTube 嘅世界，所以咧全部入面都係虛構。佢用一啲真嘅 YouTube channel 擠翻入去，咁然後真真假假，你就會覺得冇警心呢樣嘢係真實存在咯。係啊，甚至依家雖然已經大結局啦，但係冇警心啲官方網啊、啲 social media 有時都再出嚟答嘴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好似係一個真 channel 嘅人同你互動緊咁樣。係啊，甚至連劍神張家朗都冇錯出 fresh 話鬥翻兩劍，咁即係你會見到佢將 YouTube 嘅呢一個規則同埋背後網路成名嘅嗰樣嘢係都玩得好充足咯。玩得好勁㗎，咁而佢入面嘅人物設計咧，可能有影射嘅成分。所以其實都真係寫得好立體啦。咁人同人之間嗰個關係咧，亦都 build up 得係好真摯嘅。成個15集嚟講咧，都近乎係冇廢話，真係完全冇廢話。佢係嘣嘣嘣嘣嘣，啲故事其實發生得好緊密。甚至第一集咧，佢連啲角色背景都唔 Q 講啊，佢往後慢慢話你知啦。第一集就即刻嚟第一個衝突嘅，咁所以咧你就會好快就入咗冇警心嗰個 vibe 入面咧，去睇住佢哋點樣去成長奮鬥㗎啦。咁然之後佢描寫嘅社會現象咧，無論係 Tube 內嘅人啦，甚至係 Tube 外嘅人，即係直接講就係大眾網民啦。其實佢哋諗緊啲乜嘢係講得好貼切嘅。即係雖然我哋依家係 YouTube 一份子，但係你點睇 YouTube 係一個點樣嘅工具咧？我覺得 YouTube 呢個工具其實係。即係雖然我哋係唔成功嘅，即係未成功嘅一個 YouTuber 啦，但係我覺得 YouTube 係一個大富翁咁樣嘅工具，即係你要清楚佢規則，你要知道佢流量。你咁講咧，我諗翻起咧呢一排咧老高佢做咗一個新嘅實驗喎，你知唔知啊？唔知喎。老高做咗一個新嘅實驗，就係老高咧開咗一個新嘅 channel，淨係出 reels 嘅，冇老高呢個名，零個 subscriber，完全唔提及佢係邊個，冇頭像乜都冇嘅。咁但係咧佢就自己咧就 gen 咗啲 AI 電影出嚟。咁然後嗰啲 AI 電影咧係全部係流量密碼嚟嘅，最後因為佢捉到個流量密碼咧，每一條片突破翻1億嘅 click rate，咁然後又爆紅咗出嚟，咁然後老高走出嚟話，其實全部都係我嘅實驗嚟嘅。咁所以你會不得不去讚歎就係，即係摸得熟呢個遊戲規則嘅人，其實就係贏家。咁但係我哋呢一種就即係我覺得我哋唔係玩遊戲規則嘅，咁咪慢慢喺呢個大富翁嘅遊戲家入面慢慢行，都一定會行到嘅。希望我係都幾後期先至接觸 YouTube 呢一個平台嘅，即係我好細個已經係電視迷啦，然後我就會覺得冇人會喺 YouTube 睇片嘅。你悶你就揾套戲睇啦，你悶你就開電視睇劇啦。我係去到真係我諗疫情前嗰下，我先至發現原來 YouTube 上面係有咁多娛樂、咁多資訊。之前係直頭係抗拒啊，即係正如依家啲人唔中意 Reels 咁。疫情前我就係唔中意 Reels Day，唔中意 YouTube 呢個平台嘅，即係我會覺得佢好似有少少搶咗電影同電視嘅一啲觀眾。咁點解我會開始了解到呢個平台呢？就係我嘅工作其實接觸好多年輕人㗎嘛。咁嗰排就有一個電視劇好好睇啦，然後我就捉住我嗰個學生咁講：哎呀，你有冇睇咩劇啊？然後佢話：依家仲有人睇電視嘅咩？我淨係睇 YouTube 㗎咋。就係嗰陣時開始，我先發現原來 YouTube 嘅影響力呢已經係慢慢同電視、電影提名㗎啦，而且 YouTube 係更加容易接觸啦，易得手啦，隨時隨地啦，又唔使限時間，甚至免費，即係大部分免費啦嚇。所以開始有人入去玩呢個遊戲時候，就會將 YouTube 變成一個真係製作公司嘅營運模式去營運啊。所以大家都有眼見啦，疫情之後都有好多製作好勁嘅 YouTube channel 慢慢冒起啦。當然就有我哋個個都唔捨得嘅是當真啊，即係小薯茄啊，佢哋其實都唔係話幾個人出嚟柴娃娃講下 podcast 拍下 vlog 拍下日常生活，而係真係好認真地一大嚿錢抌落去有制度，係啦，又整唔同類型嘅節目啊，例如綜藝啊、戀綜啊，即係只不過佢個 screen 縮咗喺個手機銀幕啫嘛，但係你就算放大喺電視睇咧，其實個製作水平完全係唔差過電視台嘅東西嘅。但係又好特別一樣嘢咧，就係即
係你頭先講呢兩個 channel 咧，即係以公司營運咁大嚿錢抌入去啦。咁但係同時亦都不妨礙咧，即係真係有一啲人係純粹靠 content is king 啦，即係用內容去爭取佢嘅客群。即係譬如話有啲主食 channel 咁樣，即係佢一個人拍嘢就咁一部機揸喺度，佢就真係可以 catch 到你個留意，然後你真係會去願意去 follow 佢咯。咁又係一啲好螞蟻嬲死象，即係刀仔鋸大樹嘅例子。咁 YouTube 就係一個完全百花齊放嘅一個地方咯。以小博大定係公司營運呢一個嘅 YouTube 對抗翻所謂電視圈子、電影圈子，其實就有少少你中意凌老闆嗰個討論，即係其實究竟係垃圾內容係乜嘢，有內容嘅內容又係啲乜嘢咧？咁我哋做咗 YouTube 一段時間啦，咁然後睇呢套劇嘅時候，我係好大嘅共鳴。咁佢作為一個15集嘅電視劇咧，佢就大概2-3集講一個主題啦。咁但係單元與單元之間咧，其實佢又唔係割裂嘅喎，亦都好成功咁樣扣住。即係可能係由第一個章節就係佢哋嘅大學同學 Yannis 過檔開始講啦，由佢哋8 K 開始講啦，然後遇到唔同嘅事，無啦啦同層疊嗰邊有啲衝突咁樣講啦，慢慢 build up 到哇楞去香港電影，然後你以為佢個格局淨係圍繞呢個網絡或者影視世界咩？唔係喎，佢最尾一個單元同你講翻人性，即係佢由網絡嘅虛講翻到去人性嘅實咯。而呢一個就係成件事你睇完，哇，好圓滿啊！你覺得好 perfect 啊，包羅萬有，係啦，包得好完美，即係佢完全係將 YouTube 嘅生態或者再闊少少網絡嘅生態咧，去講緊香港人，甚至講緊成個大環境啊！基本上有用開 social media 嘅人有共鳴啦，定都會有共鳴咯。而佢哋點樣去慢慢沉溺咗喺呢個虛幻度，而忘記咗一啲現實我哋要面對嘅事情咧，亦都係講得好好嘅，完全冇爛尾。咁然後講完篇就係講道啦。好得意嘅係咧，佢未上畫之前咧，好多人聽到導演應智彬3個字咧，係卻步，我自己都卻咗半步。係點解咧？原因係佢嘅前作咧就相對冇咁出色。係邊套啊？例如係你真係要我講？係啊，深宵閃避球同埋神經咩超神經械劫案係啦。嗱呢兩套都偏向喜劇嚟嘅。都有啲青春演員做包裝啦咁樣，咁但係佢就當初上畫嘅時候口碑票房都唔係話特別標青，即係雖然神經嗰一套係賀歲片，都神經多啲嘅。係啦，當時係賀歲片，咁票房可能 OK 嘅，但係口碑其實都一般般。咁所以我都知，呢個應智彬拍呢一套，雖然嗰啲 trailer 係剪得好吸引啊，但會唔會係伏你㗎？會唔會係呃我哋入去睇㗎？但係入到去睇之後，覺得真係拍爛手掌。我唔知係佢個人成熟進步咗好多，定其實佢嘅天分其實應該要擺喺劇咧。呢一套劇真係好多佢好 talent 嘅位會發現到，譬如就係畫面啦、燈光拍攝啦、聲效啦，有好多網民其實都會留意到呢啲細心嘅位啊。咁當然佢應導可能都揾到好多好勁嘅人幫手，但係佢有咁樣嘅視野咧，亦都係有功勞啦。當然咁剪接手法啦，各方面嘅嘢咧，基本上全個幕後啊都係非常之一流㗎，我覺得。咁而當中咧都不乏一啲名場面，例如咧，我覺得如果以劇嚟講，有咁多名場面同難忘嘅畫面咧，又係真係好犀利。你最深刻係乜嘢？最深刻係佢哋發誓要燒畢業證書嗰個，喺個隧道黑掹掹，但係嗰啲紅火光，哇靚到爆啦！然後又係佢哋成個冇警心嘅人，因為一場誤會啦，然後佢哋堆咗喺電話亭，今晚咩事都冇發生過，哇！嗰場又係靚到爆。然後24個 Bobby 依家個個都會講翻起嘅嗰場獨白啦，完咗呢一場之後拉後拉歪之後有一個監倉咁樣嘅一個異象嘅畫面啦，亦都係超犀利。雖然佢有咁多咁靚嘅位，但係因為佢所有嘢鋪排得好啊，你唔會覺得佢為靚而靚，
成件事係好自然就咁樣呈現咗喺你眼前咯。我覺得就咁樣，你求其 screen cap 一格咧都好靚咯，即係佢啲調色啊好靚。我如果有機會下次幕後室想訪問下佢個調色先，鏡頭調到都好好啦。其中一幕好中意嘅就係令老闆揾我放假期出嚟傾偈嗰幕咧，點解咁多人都會覺得哇短短5分鐘咁好睇咧？拉後咗少少去睇啦，就係因為佢用咗少少鏡頭調度嘅 trick，令到嗰場咁好睇。我哋遲啲如果開啲教學系列嘅片咧，我再同大家分析呢一場點解咁好睇。一定要啦。編導就導演啦，演員嗰方面更加唔使講啦。我哋之前金像獎話新演員嘅其中一個遺珠啦，阿蘇振偉咧，佢就係呢套劇嘅其中一個男主角阿 Jackie 啦。即係我係好開心，佢呢套劇係有個咁重要嘅角色啊，因為個電影可能冇咩人睇，加上佢冇提名咧，其實就好自然俾人哋忽略咗。但好彩就係呢套劇揾翻一個咁有實力嘅演員，即係俾大家見到佢啦。係啦，我覺得佢個15 minutes 嚟咗啦，就係因為呢套劇，咁所以好開心嘅。咁我唔逐個講啦，因為個個演員實在係太好，無論係主演嗰堆定係客串嗰堆啦。咁但係我比較驚喜嘅就係阿 Day 同埋阿 Serena 啦，因為阿 Serena 其實佢出身咧就喺隔離台嘅。佢好似係華姐，所以當佢過咗嚟呢度拍嘅時候，仲要佢其實因為係馬來西亞人啦，咁講廣東話唔係話100% 純正嘅時候咧，頭幾集有好多人話佢好格格不入嘅，咁但係佢就憑實力咧，令到往後佢近乎都係觀眾比較喜歡嘅角色嘅 top 3。完美喎呢套嘢，你覺得？近乎啊，9/9啊！我諗唔到有咩挑剔，要挑剔嘅就係佢太多拍咗嘅嘢係擺唔到落去，嘥咗咯。呢個就係要挑剔嘅位啦。講多少少，你知唔知點解阿 Day 個角色設計要攬住咁多部電話？因為佢玩Pokemon Go。唔係，所以咧呢一個就係要讚埋美術啊、服裝嘅細心啊。係。就係阿 Day 喺入面飾演一個學霸噶嘛。係。佢阿媽同佢有一場又係名場面嚟嘅，有通電話咧，又係好經典嘅。個媽係勸翻個女：你專心做 YouTuber 啦，讀書做乜啫？你 YouTuber 出一條片啊，分分鐘都係啲醫生、律師幾個月嘅人工，非常現實。非常現實，亦都非常搞笑嘅。個阿媽竟然係你每次考得好，我就送部電話俾你，因為阿 Day 係勁中意係咁碌 YouTube 啊，碌好多嘢嘅嗰啲嘢，所以佢就成排電話喺度。所以呢一個嘅設計，佢成套劇其實冇講過嘅，但係都要佩服即係服裝，即係同導演之間嘅溝通，點樣去令到呢個角色咁立體咯。即係令我最深刻難忘嘅係佢真係最後嘅嗰個單元環節啦，即係臨近大結局。我哋喺網上面可以廿文廿武扮到自己幾好都好，其實真係可能係人設嚟嘅。即係好多時都見到一啲表面好開心嘅家庭，佢背後係咪真係完全無憂無慮呢？咁所以我睇完成套劇，得出一個最大嘅感覺就係咧，再虛偽嘅網絡也好，再現實嘅生活也好，其實保持善良啦。即係你喐手指去話人哋死肥仔、醜女，有幾難啫？但係當100個人同時間無惡意地攻擊一個人嘅時候，佢就係承受緊你哋嘅100種惡意㗎咯喎。個後果大家又承唔承受到咧？臨近大結局要鋪排嘅嗰個單元故事係推阿 Kimchi 好似想去自殺咧，我係睇到好心噏嘅。即係大家都知現實，我哋華語都有個 channel 係有個 channel 嘅幕前結束咗自己生命啦，而引發咗好大嘅風波咁樣啦。佢未去到 ending 嗰下咧，其實我係好驚嘅一邊睇。因為佢前面都已經擺到明同你講，佢影射緊一啲現實發生過嘅事啦。咁佢會唔會都係想影射埋呢件事，然後去令觀眾反思呢？但係好彩佢收咗手，而且喺佢最尾個大結局，佢真係 group 咗一班真 YouTuber 去做咗一個拯救行動。咁然後我就會覺得，唉，你成個製作團隊使唔使 perfect 到咁啊？即係 talent 又有，心地又好。即係如果世界上有多一班你哋嘅製作嘅話，我就覺得呢個世界美好好多啦。係啦，
咁雖然遲咗啲嘅啦，咁但係呢套戲咧，我相信有好多觀眾咧未睇晒或者未開始睇嘅話咧，都快啲開翻嚟睇啦！絕對唔會令你後悔嘅一套劇。或者你覺得我哋哪一天我哋呢個 channel 會紅咧？咁啊，歡迎你快啲喺樓下留言話俾我知啊！係啦。喂，額外都講多一樣嘢。咁我見到有好多觀眾都經常問你個樣係咪唔出得鏡咁樣。咁因為我哋都統一講一次啦。咁點解你會想打格仔咧？你講先啦。因為我就有職業焦慮嘅，咁就唔想太出樣住，咁啊都未承受到冇工返同埋俾行業杯葛嘅日子，咁就所以唔太想用真樣出。咁但係我都明白用打格仔嘅方式咧，即係可能冇咁靚嘅。係啊，咁你可以當佢係廣播 podcast 咁聽住先咯。係咯，你就當我面容焦慮啦。係啊，佢面容焦慮啦，我哋咁啊，所以我哋都尋求緊更加好嘅方式係啦，去同大家見面。不過我哋第一次露半個樣出嚟嘅時候有話過㗎，如果我哋有1萬 subscribe 咧，就真係出樣㗎啦。咁所以如果你哋好想見我哋真面目，同埋知道佢係咩料，就快啲訂閱我哋啦。係就係咁樣啦。快啲留言 subscribe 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撳我哋鐘仔，咁有啲咩都話俾我哋知啦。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